家好嘅，而家咧就係終於到個目的地，呢度係大良子康復中心啦。不過好似全部一樣，係鎖咗嘅。但係奇怪在喺大良子下低，竟然有一個唔知點形容嘅地方，格格不入㗎。點解由呢度睇？我都唔敢相信有啲咁嘅地方。最難以置信呢，就係睇下呢間叫咩名㗎？冇錯，就係教育所，我自己都唔相信。而對面呢，就係舊時鬧鬼嘅高街鬼屋，而家政府綜合處。不過時機撞唔啱，所以冇入去。有機會下次再嚟過，係咁先。